非常之誘人。過年嗰時食飯係咪食到滯晒呢？今日教大家一款簡易家庭版嘅冬陰功，跟住我學酸酸辣辣，幫你開下個胃。冬陰功呢喺泰文嚟講，即係蝦嘅酸辣湯咁解啊！嗱，呢啲蝦靚啦，竹節蝦、正式海蝦，但係我今日呢就主要就買羅氏蝦要嚟煮湯。哇！你睇下淋漓滿目，呢隻羅氏蝦靚啊，有膏嘅呢隻啊，起晒星星嘅膏嘅啦。要一斤啊，一斤啊，睇咪到嚟一膏啦。高嘅呢好靚，要一斤啊！哇！條石頭魚咧，你好醜，但係好正啊！啲魚咧好小心啊，一吉咧要入院嘅。你啊頭啊嗱，啊你兩隻眼，有啲肉要嚟灼，骨要嚟滾湯啊最靚。魚皮食唔到噶啦，要剝皮啊要食。青口點買啊？要6隻啦。青口要生咯，要夠大隻咯，夠綠色啊嗱。講時間嘅，佢最要夠肥。我哋材料有冬陰功，泰國咧係必須有魚露嘅，椰漿，東南亞嘅香麻、番茄、草菇、青檸仔。家庭版就唔落指天椒啦，用呢啲紅椒。咁主料咧有咧羅氏蝦，羅氏蝦點樣揀咧？主要係生嘅，你一定要買啲大隻啲有膏嘅你啦。青口咧要買肥嘅，如果你買急凍嗰啲咧就買紅色嘅。白貝咧就買薄殼嘅，呢個要鮮味啫要嚟啊滾湯。魷魚咧多啲少啲都冇問題，適隨而變。咁我哋咧馬上就要將佢加工啦。薑應該做南薑嘅，家庭版唔一定買到南薑。檸檬切佢啦。東南亞咧好中意檸檬同埋香茅，好似我哋食葱咁啫嘛，佢哋都係啊。番茄我哋切咗佢，通常咧就會用啲番茄仔嘅，多少少都唔怕，少少都唔怕，冇所謂嘅，即係可以豐富啲。驚大家太辣啦，我哋就唔俾咁辣啦嚇。啊，如果中意辣嘅咪俾小米椒咯。嗱，我哋咧切咗佢，拍一拍佢啊，拍下佢容易出嚟，拍鬆佢。好啦，魷魚啦，一條條等佢啊。好啦，嗱。材料除咗香料都要焯下水噶啦，焯下水咧有排除咗食物嘅不確定因素，嘢消消毒，嘢殺殺青，呢條呢啲個嗱，哇嗱呢個咪色就靚啦，啊呢啲咁嘅嗱肥到嘅，又大隻又飽滿，肥到紅晒色嘅，所以睇下佢有冇沙，同聞下佢有冇味。你望落去咧，嗰啲肉咧漲身就唔怕嘅，最怕收晒身咁樣咧，就驚佢會變咗噶啦。每一隻都睇下佢有少少沙，睇唔睇到啊？凡係煮湯咧，一定要等水滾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落一醬食物落去黐咗底，佢就會燶啦。水滾咗之後落咧，佢有蒸汽喺裏邊，佢有浮力。嗱，啲香茅落咗落去，等佢出味啊，等佢煲住佢。嗱，冬陰功醬1千克嘅水100克嗱，我哋可以擺番茄啦。嗱，逐片逐點嚟。擺完番茄咧，我哋咧最緊要擺啲蝦落先，啲蝦等佢出味下啦。放埋啲貝殼去，鮮上加鮮啊！買啲靚嘢真係唔同嘅啦。你唔好話食開心啊，睇到都開心，煮起嚟更開心。檸檬啊，啲葉擺晒落去啊，檸檬啊，蝦紅素同埋啲番茄出嚟嘅顏色煙紅嘅，非常之誘人，睇到開胃。椰汁咧就要熬勻佢，可樂就乜熬啊嗱，佢有好多沉澱物嘅嚇嗱，椰漿咧帶甜嘅嚇，所以咧就唔需要落糖，最好就係嗱，我哋落啲魚露落去啦。魚露好鬼鹹喎，大家試啊！記得啊，唔好落咁多，唔夠再落。呢煲嘢真係頂晒癮啊！就算你之前食得幾飽幾滯都好，飲2碗，成個都翻晒嚟。家庭版冬陰功搞掂，粉絲先食，我都試下先。哇！精神翻晒嚟，酸酸辣辣，好香嘅椰汁味。你睇蝦膏呀，肉飽滿。爽脆彈牙嘅，睇到而家你學識未咧？快啲整返餐俾屋企人啦！